大家好，又係我啊！今日同大家分享呢條片係直播嚟嘅。今日同大家分享我聽網上人講法國雙飛人藥水同嗰咁嘅奧運都有啲人都有啲咁嘅唔知點樣講，但係好似係大佬嚟嘅。我聽人哋講，我聽啲網上人講法國雙飛人藥水同埋一個奧運嗰架車但係我手頭上呢一架車係啦，我手頭呢一架車同嗰個呢一架車係一個大佬嚟嘅喎。我又唔知啦。我講呢兩架車係重點先啦。首先兩架車牌唔一樣，路線唔一樣。跟住嗰架車車牌唔一樣，路線都唔一樣嘅。都唔知啱或者係錯啦。係啦。都唔知啱或者係錯啦。冇咩問題啊，就係攞呢個嚟對比啫。冇理由㗎，幾靚啊！一架買一個咁嘅雙飛人藥，買一個咁嘅雙飛人藥水又送一架九巴，係啦。我都唔知點樣形容下呢兩架車個大佬有咩分別。係咯，有啲留言話好似喎，好似同嗰架嘅車仔鬥緊咁樣，一架80M 專門店，係啦。我都唔知點用嘢。咁好啦，咁今次直播呢條片介紹就嚟到呢度啦。中意呢條片咩 like 我，下條片又再見㗎啦。明天再見，拜拜。